好，咁大家好啦。咁今晚咧同大家分享就係話關係到咧，喺究竟中西醫嚟講點樣睇呢個嘅坐骨神經痛，有啲乜嘢唔同嘅治療方向咧，可以帶俾大家一啲嘅新嘅概念啦。咁其實咧，首先要知道啦，對於中醫角度嚟講咧，其實任何嘅痛症咧，我哋都叫做痹症。咁其實痹症咧喺我哋好耐嘅一本醫書叫做《黃帝內經》咧，已經有提及過當中一啲嘅唔同嘅論述。咁咧，咁一個嘅黃帝內經當中有一篇叫做痹論篇啊，所講就係話咧係痹即係痛啦嚇，點樣嚟嘅咧咁樣？所講咧就係話由風寒濕三種嘅邪氣咧係干擾人體，導致咗呢一個嘅情況咁樣㗎。咁咩叫風寒濕啊咁樣？咁大家好似而家喺春天嘅時間咧，就會感受到咧好似好重嘅濕氣，好聚好重嗰種感覺啦。咁而風咧就係啲大家吹到嘅風嗰啲嘅流動性啦，最後咧就一個寒咧就啲凍嘅感覺。如果呢三種嘅邪氣咧係干擾緊人體嘅情況之下咧，包括咧有一啲可能係話啲肌肉嘅拘緊嘅感覺啦，有一啲凍嘅情況啦，或者啲刺痛感咧，都係同呢一啲嘅關係啊啲因素咧有相關嘅。咁邊一種邪氣為主嘅話咧，相應出現嘅疼痛又會唔同嘅喎。如果假設所講嘅係一啲由風邪所主導嘅話咧，就係咧呢啲遊走性嘅疼痛。如果係寒邪嚟講咧，就會係固定痛啦。咁而呢個濕氣嘅痛為主咧，就會比較偏冤啦、偏聚、偏重嘅感覺咁樣嘅。咁我哋嚟到另一個角度啦，所講就叫做不通則痛同埋不榮則痛。咁我其實相信大家咧，可能都聽過啲咁嘅字眼㗎。咁究竟係乜嘢意思咧？咁樣咁我可以用呢幅圖咧做一個咁樣嘅簡單嘅理解啦，就係通則痛咧所講就好似咧左邊呢條咁嘅潤腸咁樣啦，OK。紮住咗，對面身體裏面咧有一啲可能啲痰濕啊、淤血啊，谷住咗咧，令個身體唔能夠好順暢嘅，有一啲嘅血脈嘅流動性啦，或者一啲嘅叫做供應俾佢。咁從而咧就要出現一啲咧係好集中嘅一啲固定痛。咁而不榮則痛咧就好似右邊個伯伯咁樣啦，就係啲咩咧？血氣提供嘅能力低咗，包括可能因為年長嘅因素，或者可能一啲咧消化能力降低咗，從而導致咗咧就係話身體嗰個狀況咧係比較偏於虛弱啊。咁變咗就係個情況就係話咧呢一個嘅身體咧唔能夠 support 到佢嘅個需要嘅。咁我哋講緊啦，今次個題目主要講就係坐骨神經痛㗎嘛，係咪？咁其實咧喺臨床嚟講咧，其實喺中醫嗰個嘅外骨傷科當中，關係到坐骨神經痛嘅嗰個嘅診斷嘅方式又好啦，還是喺呢一個嘅叫做啲治療上面咧，係有類似嘅一啲嘅睇法嘅，包括我哋常見嘅一啲嘅症狀，包括啲放射性嘅劇痛啦，一啲嘅麻木感啦、針刺感啦，同埋肌肉嘅冇力感嘅。咁其實我哋所講嘅就係話，其實唔同嘅疼痛係有唔同嘅意思嘅。你點？我哋可以做一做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第一所講咧就係啲放射性嘅啲劇痛咧，就好似頭先所講，以風為一個大嘅主調啦。就因為咧佢一個遊走性係放射會喐嘅。OK，麻木感就係所講就係話咧呢一個身體嘅血氣供應得唔好啦，一啲麻脹重嘅情況。而家針刺咁咧，嗰時候就同呢個淤血相關嘅，因為我哋會認為咧，任何淤血嘅導致嘅情況嘅話咧，都會出現一啲可能啲瘀點啦、集中性固定不移嘅情況啦，同埋一啲嘅針吉嘅情況。咁而為一個肌肉嘅冇力嘅表現咧，都會同呢一個咧血氣供應得差有相關嘅。咁所以我哋會得知原來咧頭先所講嘅風寒濕嘅範疇咧，都會喺呢一個病症當中咧會出現到。咁點解我哋人出現呢個坐骨神經痛嘅咧？咁你都會講有幾個最常見嘅原因，都同一個脊椎有啲關係嘅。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椎間盤突出啦。咁椎間盤就係一啲骨與骨之間嘅一啲軟腱啦。咁其實呢一啲軟腱咧，除咗可能我哋一啲嘅不良嘅發力啦，或者一啲嘅生活嘅習慣咧，令到嗰個嘅軟腱咧可能會一啲嘅前褪好後褪好，或者一啲可能個嘅個椎核咧，可能有啲嘅移位，咁變咗就會出現壓住一啲嘅神經線嘅情況。第二啦，骨刺，咁其實骨刺本身就係一啲嘅鈣質嘅增生啦，其實本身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咁但係個點就係因為身體做一個代償啦，因為身體嗰個力線嘅歪咗，或者有時一啲唔同嘅情況之下，身體所以幫佢counterbalance 翻成件事啊。咁但係如果因為出現呢個退化出現咗骨刺嘅話咧，可能就會吉到呢啲嘅神經線嘅嗰個通道啦，從而一啲嘅唔同嘅不適嘅感覺。咁第三或者梨狀肌嘅症候群啦，所講就話啲pat 嗰啲深層嘅肌肉比較偏繃緊，壓到下面嘅坐骨神經啦，咪最後就一啲隨住年紀嘅增長啦，令到嗰個嘅椎管狹窄嘅情況等等嘅。咁究竟呢一啲嘅症狀點樣做一啲嘅檢查，點樣做一啲嘅排除咧？一 part 就交翻俾 Dr. Lam 啦。
好，咁我哋稍後再講就係一啲關係到就係椎間盤突出嘅情況啦。所講就係話其實啲唔同嘅成因嘅，最常見嘅就係一啲可能啲退化同埋損傷，包括咧一啲臨床嘅表現就有一啲腰痛啦，有啲放射嘅感覺啦，腰柱可能當你照 X 光片又好，或者 MRI 都好啦，一啲異常嘅形態啦，嗰個腰椎嘅活動咧可能會受限，或者奇怪嘅感覺就會腰到嘅。咁而椎間狹窄症咧，最常見就係可能啲先天不足或者後天嘅一啲嘅嘅損傷，或者一啲係滑脱嘅情況啦，有啲嘅間歇性嘅跛行啦、麻木啊、悲痛嘅情況咁樣嘅。咁啊，究竟其實西醫會點樣處理嘅咧？呢一 part 特別覺得你問。大家好啦，咁我係林醫生啦，咁啊，即係我都係咯，好多謝我哋今晚可以一齊即係分享少少啦。咁啊，我圖片可能有啲英文，不過第日大家主要可能睇一睇啲圖就 O K 嘅。咁啊，其實即係我諗一般咧，我哋講嘅譬如話，可能大部分頭先都有提及啦。如果啲病人嚟揾我哋咧，通常佢唔係一行入嚟就話我哋叫做即係椎間盤突出或者叫坐骨神經痛嘅。咁其實大部分即係病人嚟揾我哋求醫，其實佢嚟嘅時候都係因為佢腰骨痛。咁啊，呢個係最常見嘅。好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啦，係咪所有嘅腰骨痛咧就等同於即係坐骨神經痛啦，又或者叫腰椎間盤突出咧？咁其實都唔係嘅。咁不過我哋都可以略略咧講一講，即係我哋即係腰骨嘅解剖學啦。咁其實基本上，如果我哋講嘅腰骨有頸椎、胸椎啦，同埋即係腰骨嗰部分啦。咁其實即係總共咧，其實就你見到圖入邊講啦，有其實差唔多咧，你見到一嚿嚿啦。咁然後咧，中間骨與骨之間咧，其實佢有啲叫軟體組織咧。就係一啲叫做幫我哋嘅軟體腰椎間盤，咁其實某程度上咧，佢係做一個緩衝啊、吸震嘅作用嘅。咁如果你正式計翻，我哋有差唔多二十四嚿啦。咁如果我哋今日主要係最容易受傷咧，就係我哋講緊腰椎嗰 part。咁可能你聽咧都係聽過所謂叫腰椎間盤突出最多。咁甚至乎可能你哋都有啲人咧做過磁力共振，或者見到人聽人講咩 L1啊、L2、L3、L4、L5。咁其實基本上就係腰椎嗰度咧，由五嚿骨組成嘅，咁所以我哋就由上至下咧就 label 翻係 L1、L2、L3、L4、L，如此類推。咁基本上咧，大部如果你睇翻呢幅圖咧，如果右上角嗰幅圖咧，佢就係有兩嚿骨，中間咧就有一個 jelly 嘅物體咧，就係我哋嘅腰椎間盤。咁因為咧骨其實本身咧都係一個即係硬嘅即係結構啦。咁但係我哋腰骨，如果大家可以即係想象翻咧，其實我哋可以向前彎啦、向後彎啦、轉腰啦，甚至乎咧有啲好即係彈性嘅動作嘅。咁其實咧就有賴嗰個腰椎間盤咧，其實做咗一個好緊要嘅緩衝，咁令到我哋咧腰骨可以有適當嘅幅度嘅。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即係嗰幅圖啦，佢好啦，咁咧其實佢咧，如果你睇翻咧，其實呢個就係前邊。呢個就係後邊嗱，呢個窿咧就係其實某程度上每一節腰椎間盤走出嚟嘅神經嚟嘅。咁中間呢一嚿白白地嘅咧就係得細部啲，係啦。呢個得，OK，好得。咁咧你就會見到咧呢個就係腰椎間盤。咁咧係啦，即係呢個就係個腰椎間盤啦。啊，咁咧如果我哋嘅神經咧就係其實某程度上咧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咧。就一路咁樣如柱走落去，咁喺每一個窿嗰度咧，就走翻佢相應嗰個 level 嘅神經走出嚟啦。咁所以咧，佢就會解釋到咧，其實唔同腰椎間盤喺唔同層面擠出嚟咧，就會影響唔同嘅神經，咁就會相應咧就話俾我聽，我哋臨床檢查你覺得你係邊個位擠出嚟壓住咗啦？因為其實咧文獻上甚至乎有啲人話俾我聽，腰椎間盤突出咧，其實喺40%嘅人咧，可能身上咧。你冇病冇痛走去照咧，其實佢都可能有少少腰椎間盤突出。咁但係咧，其實嗰啲人可以完全冇症狀嘅。咁啊，倒翻轉啦。如果譬如話，假設你有腰骨痛，甚至乎就腳有麻痹嘅情況咧，其實我哋都要照翻個磁力共振咧，我哋就要睇翻你磁力共振擠出嚟壓住嗰一組神經，究竟同你臨床表徵佢係咪相吻合咧？咁如果吻合咧，我哋先知道咧，其實你係真係嗰個問題而導致嘅。睇翻呢度先。O.K. 係好啦，咁啊，其實咩叫腰椎間盤突出咧？咁其實你嗱，如果你喺右邊中間嗰幅，sorry 啊，右邊中間嗰幅圖咧，你就睇到啦。就係我頭先講咧，呢一個咧腰椎間盤，如果佢真係唔好彩喺由前面支咗去後邊壓住咗黃色呢條神經咧，你就會見到咧佢有即係相對影響嘅部分。嗱，咁咧呢個係右下方呢個磁力共振圖咧，你就見到白色呢一條咧就係嗰個神經啦。咁咧你見到嗱呢個就係。每一節嘅腰骨啦，咁你見到中間咧呢個好似餅乾物體就係我哋講嘅腰椎間盤。
咁如果你留意翻中間呢個腰椎間盤咧，佢有啲黑色嘅嘢擠咗出嚟，咁佢就將我哋白色呢部分咧掩蓋咗，甚至乎壓住。咁呢個咧就係要睇翻即係典型腰椎間盤突出喺磁力共振會見到嘅。咁我哋就睇翻佢邊一個情況咧，就睇翻佢臨床嘅表徵咧，同我哋檢查係咪相吻合，而去解釋翻你求診個原因咧，究竟係咪真係可以用個磁力共振去解釋到啦？咁咧佢點解會令到你有腳痹咧？就係主要係個壓力咧，令到你嘅神經受壓，然後咧令到你神經傳導嘅功能咧佢冇咗。咁因為其實我哋神經咧，除咗令你痛唔痛之外，其實某程度上咧，佢係供應你腳唔同嘅部分嘅力量啦，同埋佢感覺嘅。咁我哋一般講咧，我哋感覺有幾個層面啦，即係一啲觸碰嘅感覺啦，一啲痛感啦，例如針吉嘅痛感啦，例如溫度啦，即係你會覺得熱啊凍啦。咁另外咧就係即係有一啲叫震盪啦。咁咧其實呢四種即係檢查咧，我哋喺臨床都會做嘅。咁我哋就會睇翻即係壓住咗對佢個病人相對地有嘅影響咯。咁除咗即係呢一個功能，即係一般如果我哋講腰椎間盤突出咧，就會影響下肢嘅功能之外咧，其實某程度上咧，佢都會影響我哋叫括約肌啊，即係話咧你控制大小便嗰個能力啦。咁其實咧有一啲病人，如果佢受到即係一啲即係影響相應嘅神經咧，其實佢好嚴重嘅就係會失禁啦。即係譬如話根本佢可能賴咗都唔知，或者佢個控制唔到。咁但係大部分病人就未必一嚟咧就係話失禁。其實可能佢最初嘅症狀，佢就覺得我一急就要去，一急就要去，或者佢唔可以完全 hold 實晒，即係佢可能輕輕力咧，即係佢根本可能咳一聲咧，佢就會有即係漏尿嘅情況。咁呢啲咧都係啲早期咧，即係壓住咗佢括約神經，而導致到佢有問題嘅即係症狀係。咁咧，如果你睇翻咧，呢個就係我哋如果即係啲畫翻圖就話俾我哋腰椎間盤發生緊咩事啦。咁如果由最左邊呢幅圖咧就好輕微，你見到白色仲擠到出嚟。咁咧，如果你去到第二、第三期咧，你見到除咗佢嗰個有嘢擠咗出嚟之外，其實你留意翻佢顏色咧，由白色咧一路慢慢轉黑嘅。去到好後期擠出嚟，再加埋退化，基本上變係全黑噶啦。咁咧，其實如果你睇翻左邊畫手畫呢個圖咧，你就會睇到個分別就係話，其實個腰椎間盤咧中間係比較偏向啫喱啦，外層係比較硬嘅。咁最初早期嘅時候咧，純粹係佢未穿，只不過擠咗出嚟啫。但係到後尾咧，係中間嗰度嗰啲比較啫喱狀嘅物體都擠咗出嚟壓住咧，咁就相對就會比較嚴重啲啦。咁啊，佢通常啲病人嚟揾我哋咧，佢都係正如頭先講啦，佢唔會同我哋講話啊，我係叫就我係有腰椎間盤突出嘅，佢係嚟揾我哋咧嗱，腰骨痛咧係通常即係第一個症狀啦嚇。咁另外咧就係一種我哋叫坐骨神經痛啦。咁坐骨神經痛喺典型嘅即係形容咧就係一種即係 sharp pain 咧，即係好似刺痛式嘅感覺啦。典型咧就係由個角 pat pat，通常係左邊或者右邊，咁然後咧就一路由個大髀後邊咧扯到去你個小腿嘅。咁如果你睇翻咧左上角呢幅度，紅色呢個咧，藍色呢條就係個坐骨神經啦。因為佢受壓咧，你就會有相對地個 pat pat 後邊呢啲神經咧一路影響，就會有麻痹嘅痛感，甚至乎咧嗰啲人咧，除咗嗰個痛之外咧，佢會影響佢相應嗰個神經，就會導致隻腳麻痹。咁麻痹嗰啲人咧有幾種形容嘅，即係我哋根據翻啲病人講啦，有啲就覺得好似大咬啦、閃電啦，又或者咧佢覺得咧就係話啊，我隻腳好似咧着咗隻襪咁，佢有一層沙咧喺我面，好鈍嘅啲感覺。或者咧有啲病人都試過嚟就係話，我點解好似着褲咧，即係腳管着長褲兩邊着上去之後，兩邊感覺唔一樣。咁呢啲都係常見我哋會即係留意到嘅，即係病人反應嘅症狀。咁另外咧就係除咗個神經嘅即係問題影響你感官咧，同時佢都會影響翻你相應嗰條神經供應唔同腳嘅力嘅。咁咧我可以即係即係大概講一講咧，其實最常見係擠出嚟就係 L45或者 L5S 嘅位啦。咁其實佢通常影響咧就係嗰啲病人會覺得哇，我隻腳咧好似向上咬唔夠力，腳板向上咬，或者佢腳趾公咧覺得唔夠力。咁但係咧有啲人就係話佢覺得踩落地咧佢唔實在，或者佢唔可以夾腳。咁呢啲咧都係常見病人咧會覺得隻腳唔夠力嗰個問題嚟嘅。咁最後啦，就係呢個相對地就會影響得嚴重啲咧，就係會有大小便失禁。咁甚至乎有啲病人咧，佢未去到大小便失禁，佢就係同你講，我髀罅嗰個位咧，我覺得坐落去坐凳咧個感覺唔同咗。咁呢啲咧都係影響翻佢相應括約神經，連帶埋佢影響嗰啲感覺咧，都會係我哋有陣時臨床表徵都會檢查到。好啦，咁啊，其實啊，咁點解會有即係呢個問題咧？咁其實喺我哋西醫角度咧，其實大部分咧
有一啲係可以控制，有啲唔控制嘅。咁通常咧就係話比較多就係男性啦，佢可能喺大概即係20至50歲啦。咁當然有一啲如果你係撞車嘅或者高能量嘅創傷嘅，咁其實你咩年紀都可以。咁典型嗰啲病人咧嚟揾我哋咧就係話佢向前彎腰攞嘢。即係咧，如果我哋成日都同病人講就話，如果你真係要攞嘢咧，其實我哋係建議你係踎低然後攞嘅，就唔係話成個人向前彎腰揀錯嘅嘢。咁呢個係最容易受傷嘅，因為個啫喱理論上咧就係由前邊擠到後邊，你向前彎腰嗰下咧，個啫喱咧就係會慢慢咧由前邊擠去後邊嗰個問題啦。咁咧，另外咧就係有啲咧未必係攞嘢嘅，打個乞嗤，大力挫，乞嗤向前坐下。咁甚至乎咧，有啲可能咧，呢排可能大家都有啲去完旅行啦。咁我有啲病人咧就係佢喺個行李輸送帶嗰度啊，輕輕力抽咗個結，嗰下一攞咧，咁佢就 feel 到有問題咧出咗。咁大家都即係講啦，我頭先都話你攞重嘢啊，好大力挫啊，咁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同你身體嘅負重有關。咁所以咧，個身體過重咧，係文獻上已經話俾我哋聽，係容易啲會有腰椎間盤突出。咁當然啦，另外就係一啲重複性嘅運動，如果你係經常要彎腰攞嘢、彎腰攞嘢，例如一啲運動員啦，又或者咧佢可能要成日彎住條腰做運動嘅，可能就係譬如一啲餐廳運動員啦，甚至乎我有啲病人咧係佢踩單車，佢成日彎住條腰踩單車，佢好耐嘅 keep，咁佢都係會容易啲呢個問題。咁另外咧就係呢幾年比較多啦，大家即係用手提電話，咁咧就成日攞住個電話彎住條腰。如果大家留意咧，如果你喺地鐵或者喺巴士咧，你見到大部分人咧彎住條腰或者彎住條頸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唔好嘅姿勢嚟，咁都係容易啲會令到你有即係類似嘅問題。咁當然啦，有一啲就係家族遺傳啦。咁我哋都呢幾年都發覺有啲基因嘅某一啲人有啲某一啲基因咧係容易啲會有即係嗰個腰椎間盤突出嘅。另外咧就好出奇地咧，我哋發覺食煙嘅人口咧都係容易啲會有呢個問題，甚至乎脫水嘅人咧都係容易啲會有呢個問題。咁所以即係其實都有一啲嗱，當然啦，即係大概講嘅就係有啲因素係我哋控制得到，但係有啲因素控制唔到就冇辦法啦。控制得到嘅就係話向前彎腰攞嘢啦。唔好過重啦，或者唔好做一啲高危嘅動作，係經常要向前彎腰揀錯嗰條腰嘅，咁咧都會減少你即係腰椎間盤啊或者拉傷導致到坐骨神經痛嘅問題。咁啊好啦，咁啊倒翻轉啦，如果你真係唔好彩坐骨神經痛，咁喺咩情況下咧？我哋其實大部分咧，我哋都係建議保守治療，即係唔係話其實腰椎間盤突出或者坐骨神經痛就要做手術嘅。其實大部分咧，我哋都係建議保守治療嘅。咁但係喺某啲情況下，我哋覺得就係話可能佢要及早求醫，甚至乎要手術咧，就係話如果佢嘅症狀係試晒啲保守治療唔得嘅，例如話嗰啲麻痹啦、痛感啦，佢食咗止痛藥、物理治療，甚至乎睇中醫針灸，佢根本都已經係冇效，或者越嚟轉差，而導致到佢日常生活係嚴重受影響咧。咁我哋都建議佢可能要早啲睇醫生，甚至乎要即係做手術啦。咁另外就係頭先我即係都不停提醒嘅就係，如果大小便都出現問題，咁因為咧我哋即係好有啲文獻講，或者我哋經驗就話俾我哋聽，如果你大小便都有影響咧，其實如果壓得太耐咧，佢有機會就算你到時做咗手術咧，佢未必可以即係復原得好好。因為大小便我諗對即係每一個人個正常生活都係一個比較嚴重或者有重要嘅問題嚟，咁所以如果大小便都有問題咧，我哋一般都建議係早啲做手術嘅。咁另外咧就係頭先講啦，都係髀罅 pat pat 近嗰位，如果好痹咧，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可能反映就係你壓住差唔多，即係嗰個叫做坐骨神經影響到你括約肌個問題。咁都建議係及早求醫咧，甚至乎可能要有手術嘅介入嘅。好啦，咁我哋有啲臨床檢查啦。咁其實咧，我哋最典型嘅咧就係叫 straight leg raising 啦。咁其實咧就係你睇翻個圖咧，就係我哋會可能咧將個病人咧慢慢隻腳舉高。咁然後甚至乎去將佢個即係腳掌咧向上壓，咁咧我哋就係即係嘗試去模擬翻咧你整親或者個腰骨受壓個啫喱擠出嚟嘅情況。咁然後咧，如果佢即係做呢個檢查嘅時候咧，佢可以重組翻或者令到你本身由 pat pat 一路麻痹落隻腳嗰個痛感走翻出嚟咧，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發覺腰椎間盤突出咧幾常用嘅檢查嘅。咁當然啦，我哋要相應亦都要檢查翻。你有腰椎間盤突出，即係我哋話叫 straight leg raising 啦。呢個檢查之後咧，都要睇翻你每一隻腳、大髀、小腿、膝頭哥嗰啲感覺，同埋佢每一個位嘅力度咧，我哋去揾翻究竟你係邊一個位擠咗出嚟咁樣樣嘅。好啦，咁即係當然啦，我哋西醫都要結合，正如頭先講啦，我哋除咗做臨床檢查咧，我哋都要睇翻即係相應嘅造影啦。咁嗱，如果好純粹講腰椎間盤突出咧，其實 X 光咧就唔係好睇到一個腰椎間盤突出直接有冇壓住神經嘅。其實佢係好
即係輕微反映到，譬如話會唔會我哋睇到骨與骨中間嘅空隙咧，就係即係理論上個腰椎間盤佢扁咗好多。咁如果係咧，我哋就會更加懷疑咧，就可能建議個病人去做一個磁力共振啦。咁磁力共振咧，佢主要就係睇翻你喺邊一個位，例如你見到左下角呢幅圖啦，你見到好黑色好大嚿呢個咧就係壓住咗神經，就係一個腰椎間盤突出。咁我哋就根據呢個擠出嚟呢個位，睇翻佢壓住邊一條神經，然後就睇翻臨床檢查佢相唔相應同吻唔吻合咧。我哋就同個病人講翻嗱，而家你呢個症狀咧，究竟係咪呢一個位嘅腰椎間盤突出而導致坐骨神經痛，影響到你嘅腳或者即係個感覺或者功能性上有冇受損啊？咁啊，大部分咧，其實即係我會講，其實大部分可能6至7成我自己遇到嘅病人咧，其實佢可能整親之後咧，佢休息一排幾日，甚至乎幾個禮拜，咁有啲真係耐啲係幾個月啦。咁佢其實大部分嘅症狀咧都會慢慢改善嘅。咁但係有一啲人咧，就係就算佢改善晒咧，如果佢日常生活習慣，我頭先講佢冇改變，例如佢成日都係向前彎腰攞嘢啦，過重啦，或者佢工作成日都會令佢扭傷腰骨咧，其實佢係絕對有機會會翻發嘅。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如果你唔好彩曾經真係試過呢啲問題咧，咁你更加需要保養，就係話你要避免咗一啲高危嘅因素咯。咁大部分即係我頭先講啦，即係我哋唔需要做一啲手術嘅時候咧，其實即係止痛藥啦、物理治療啦，甚至乎我都好多病人咧都會去針灸嘅。咁其實我啲留意到係，的確有一對病人咧，即係佢做咗呢啲療程之後咧，其實好多病人都有即係適當嘅改善嘅。咁其實你問我有啲病人就係問啦，我其實幾時要停？需唔需要做手術？咁嗱，頭先喺咩情況下我哋覺得比較叫 warning 要及早可能要做手術，就係頭先提啦，大小便出現問題，你試晒保守治療唔得，或者咧個症狀係差得好快。咁但係咧有一啲人咧就會問咁究竟我物理治療做幾耐，或者我針灸做幾耐？其實咧都要好睇翻個病人，佢覺得係咪一路都改善緊？咁如果佢一路改善緊咧，佢都未去到我哋叫山頂位，即係佢仲覺得係改善緊咧，其實我哋都建議可以繼續一路試緊嗰個即係叫做保守性治療先嘅。咁當然啦，即係有一部分嘅病人咧，真係佢可能壓得比較嚴重啦，佢一開始已經大小便有問題啦，咁可能我哋就喺嗰啲情況下咧，先要考慮同個病人傾需唔需要做手術。咁而如果純粹就講翻擠咗出嚟嘅啫喱咧，咁如果喺西醫嚟講咧，最直接嘅方法就係你邊個位壓住邊條神經，我哋就揾翻嗰個位，咁然後咧就將你攞即係擠出嚟嗰啲啫喱咧就攞走咗佢。咁呢個係一個最直接，理論上你可以當係一個減壓嘅手術。咁但係當然啦，所以點解我頭先即係不停喺度講就係話，你臨床嘅檢查，我哋要同你個磁力共振係吻合。因為咧，假設如果你有4節都有啫喱擠出嚟，但係你只係相應得1節有問題咧，我哋係唔會做晒4節嘅，因為我哋唔係醫個磁力共振，我哋要醫翻個病人佢邊個位有影響。咁所以點解其實暫時咧，我哋唔係淨係照個 MRI 嘅，其實個臨床檢查咧，相對地我覺得係緊要過，即係有陣時係非常之緊要。咁啊，當然啦，即係呢啲就題外話啦。如果有啲純唔係淨係腰椎間盤突出啦，咁有啲可能即係直情係個腰骨佢根本擠得出嚟，已經令到上下兩節骨佢又唔穩陣咧。佢除咗做個減壓之外咧，可能要落啲鋼片螺絲咧，將佢嗰兩節即係穩定咗，等佢唔好走嚟走去咧，再影響到啲神經嘅。咁所以其實即係當然啦，手術其實就冇話零風險嘅，不過永遠就係平衡翻幾樣嘢咯。即係第一就係你個症狀有幾影響你啦，第二咧就係話你身體狀況啦、年齡啦。即係其實咧有好一部分嘅病人咧，佢最後個腰椎間盤突出個症狀咧，佢未必好翻晒，佢一個好輕微嘅狀態。咁但係咧，我哋就要同個病人講翻啦，即係你究竟而家呢個狀態，佢就算好唔翻晒，你會唔會因為你而家一個相對地唔係最差嘅情況，或者唔係好差嘅情況，你都要揀做手術？因為咧，其實手術嘅風險可能就話有機會有出血啦、撩到神經啦，又或者有啲即係出血嘅情況，甚至乎佢都有機會翻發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個手術本身咧，佢唔係未必係一個好複雜嘅手術，但係個 timing 啦，即係我哋講緊係幾時做、點樣做，同埋咧即係究竟個病人適唔適合做咧？其實我哋係要同個病人，即係每一個病人咧，我哋都要同佢傾嘅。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咧，就唔係話醫生決定你係咪一定要做，除非頭先同你講啲好急嘅情況啦。咁如果唔係咧，好多時係個病人佢都要睇翻，好多時佢就會試晒啲保守治療，佢真係唔得，然後我再同佢傾翻即係好處同唔好處咧，我哋其實一齊咧去 formulate 我哋個即係 management plan。咁咧就喺西醫嘅角度咧，可能暫時我就係啦。咁我呢個可能係我好 part，即係暫時分享啦。咁
繼續即係其他嘅治療啊，或者點樣喺啲保守性上嘅治療咧，咁可能我哋繼續交翻你，就係中醫嗰 part 我聽下啦。好，冇問題，係好。咁啊，不如等你咪去講頭先講關於就係話 tracking 啊，同埋西醫方面咧點樣睇呢件事啦。咁稍後放心啊，都睇冇再長嘅，放心。OK，咁我哋講緊中醫嗰 part，有啲咩護理上面嘅建議，或者中醫嚟講所有啲穴位啊，咁有咩需要去改善跟進嘅嘢咧？咁樣。咁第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可以多啲，例如可能啲腰底嘅位置咧，其實唔一定係做一啲係話呢啲好劇烈嘅一啲嘅動作咧，去幫助自己去叫做減壓嘅情況咁樣嘅。例如可能做一啲用啲虛掌，用兩個拳頭仔咁樣啦，由上向下咁樣係嚟擦嘅，或者係啲輕捶嘅情況之下咧，去幫助舒緩個腰肌嘅壓力啦，亦都對於呢一個嘅腰痛咧有一定嘅幫助啦，咁樣。咁另外嚟講咧，其實手上面咧多啲唔同嘅穴位咧，幫助到呢一個嘅腰痛嘅。咁我哋所講有兩個穴位咧，叫做腰痛點啊。咁點揾嘅咧，其實都係手背嘅位置。咁其實大家可以一齊揾下嘅。咁包括就係呢個咧，係食指同埋中指嘅指罅對落個骨頂住嗰點啦，同埋咧就係你無名指同尾指嗰個指罅對落呢個剛剛嗰個骨嘅嗰個交接點啦。咁呢兩點咧，好多時候咧，當你去按啦兩邊，多數我哋咧就咁樣嘅。痛嗰邊就按嗰邊手會多少少嘅，OK。如果當時你兩邊都痛咁，兩邊都咁咯，OK。咁啊，左右輪流交替。咁一般嚟講，我講撳穴位咧有少少巧妙嘅。第一就用翻去手指比較厚肉嘅地方，係叫指腹嘅位置啦，咁樣。咁啊定點去撳又得，或者轉圈圈咁樣撳亦都係可以嘅。咁一般嚟講咧，兩個穴咧係同時間咁樣撳啦，咁就依個少少酸脹感就為一個嘅限度啦，唔即係話死咪爛咪乜都出，唔即係咁誇張嘅。如果有感覺咁就 OK 噶啦。咁啱講咧，因為講任何撳穴位嚟講咧，有專項嘅一啲所謂嘅酸麻脹重嘅感覺咧，佢就叫做得氣。得氣咧係任何治療嘅基礎嚟嘅，咁所以咧有少少專項咁係合理嘅。咁撳完左手，如果真係辛苦咪用左咯，OK 可以輪流交替咁做嘅。咁除咗撳手之外咧，其實腳都有唔同嘅穴位嘅噃。咁包括呢個叫做委中穴。咁啊，其實行內咧有個術語啊，叫做腰痛委中求啊，因為有時候都會認為咧膝頭哥嘅後面，同埋腰嘅位置咧係互相聯繫嘅。咁當然頭先見到都聽你講過啦。如果嗰個左神經嗰個分佈係會係沿住個大屁屁啦到大髀到小腿嘅嘛，係咪？咁由中醫嚟講咧，所講就係關經絡線。OK。咁而呢一個經絡直落去嚟講咧，啱啱喺個膝頭哥後面呢一個嘅我哋嘅膕窩嘅位置啦。OK。正中點叫委中穴。多數咧我哋會用手去撳又得。用啲工具去撳又得，甚至有時咧會用啲咧針刺嘅方法咧，令到佢放血咧，去減輕嗰個壓力㗎。咁對於呢一個嘅委中嘅穴位去撳佢嘅時候咧，係幫助緊舒緩下腰嘅壓力嘅。咁所以有啲時候咧，佢可能兩邊腳都同時間都去做，去減輕呢一個咧腰嘅唔舒服嘅情況。咁當然啦，都需要注意翻就有時腰椎病嘅問題啦。盡量咧，可能瞓嘅床咧唔好太冧啦、太弱，咁減即係影響咗個腰嘅弧度啊，同埋受力嘅情況啦。盡量我哋講要係保護翻呢啲大關節，尤其是腰部嘅一啲嘅保暖嘅功夫啊。因為先我哋講過啦，其實中醫角度嚟講，痛症咧就係同風寒濕相關，而寒咧好多時候咧係一個好關要嘅一個嘅因素嚟㗎。我哋中醫角度嚟講咧，寒咧嘅特性係咩咧？就係寒主收引啊，佢會令到呢一啲咧身體，不論係肌肉好啦、經絡好啦，甚至可能啲血脈都好啦，會係難啲去通順啊、去運作啊、去流動嘅。但係容易理解就係我所講就係啲冷縮熱脹嘅概念啦。OK，咁所以咧，盡量用熱嘅方法咧係我哋嘅大嘅前提嚟嘅。咁另外啦，假設如果即係話你明知道啦，需要係要用到一啲要搬嘢或者真係重複性動作，你避唔到嘅。可能用翻啲腰封啦，或者有時咧，即係避免咗呢一個嘅啲不良嘅姿勢去夾硬去搬嘢啦。OK，一般嚟講，我哋所講啦，即係正確嘅站姿都盡量注意翻，就係上身係挺直啦，避免寒背嘅情況，或者呢個 round shoulder 去向前烏嘅表現啦。腰部咧係微微凹陷，即係微微凹陷啦。咁同埋咧就係骨盤咧喺正中位會較為理想嘅。坐嚟講都係啦，盡量咧就係話咧個骨盤擺喺正中位，避免前傾或者後仰嘅情況啦。咁相對咧應該係垂直嘅比較為理想嘅，盡量減少翹腳。嗰時我哋都講嘅時，老師都同我哋講嘅就係翹腳咧就好似一張紙，你揀扭轉咗個狀況。而受力嘅點咧，好多時候所講就係頭先初初你都講過嘅，就係 L4、L5 同 S1嘅位置。咁呢個係人，你都係嗰個重心點嘅位置啦。當你咧夾硬去扭嘅情況之下咧，嗰個嘅狀況就好似你揀好似扭麻花咁樣咧，佢揀個中間位就係最受力嘅情況啦。咁而瞓嚟講咧，假設真係痛嘅情況之下，可以有少少叫做啲晾起隻腳啦，尤其晾起啲膝頭哥下面嘅位置，減輕呢一個腰嘅食力點啦。
如果假設真係話要係打側瞓嘅時候咧，都建議喺個膝頭哥中間咧擺一個嘅啲 cushion 仔啦嚇，咁做一個咧減輕呢個嘅壓力嘅。而搬嘢嚟講，你都所講嘅就係話，盡量咧係即係先踎低身，以一個咧維持一個直線嘅一個嘅直線啦嚇，就避免一個係夾硬彎低身去抽，令到一個嘅力咧應該係由上而下咁樣，而瓜大定咧係向後咁樣突出嚟嘅，呢個需要特別注意嘅地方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個圖當中啦，所講一啲正確同埋啲唔正確嘅姿勢啦。咁對於女士嘅着鞋嚟講咧，尤其是着高踭鞋，少少高、少少有踭嘅成分之下啦，都注意翻避免咗個站立同埋嗰個行走嘅時間咧太長啊。OK，因為好多時咧要見到就係當我哋咧好似你個做高踭鞋咧，就好似自己係叫起個腳跟啦去行路嘅情況之下咧，你要收緊咗你小腿同埋呢個大腿後側嘅一啲嘅肌肉㗎。咁啊，我頭先講過啊嘛，其中一個就係嗰個梨狀肌嘅問題嘅時候咧，當你長期受壓或者長期繃緊狀況之下咧，佢會加劇呢一個嘅疼痛感嘅。咁我對於針灸嚟講，其實點解中醫咁強調幫到舒緩呢一個嘅即係啲腰腿痛嘅情況咧？就因為我講其實針灸嘅原理考慮緊後面嘅咧就係所講嘅氣血嘅狀況嗱。你當身體有好多唔同嘅燈掣，OK，啲燈掣係可以開可以閂嘅，中醫所講嘅補同埋瀉。咁喺我哋所講用支針呢個嘅器具啦去針落去呢啲唔同嘅穴位嘅時候咧，我哋透過一啲唔同嘅手法，包括可能係話補嘅，即係加強血氣嘅流動性嘅佢個位啦，或者減少個壓力嘅時候咧，就可能用瀉法啦咁令到咧身體嗰個嘅所謂我講嘅力線又好啦，或者個肌肉嗰個嘅供應嘅血氣上面咧，亦都較為叫調整翻理想多少少。咁所以咧，我哋想講針灸嘅配合之下咧，就係減輕緊不論係肌肉所帶嚟嘅啲繃硬感啦，或者有時咧喺嗰個嘅所講喺腰椎嗰個嘅叫做啲擺位上面嘅一啲嘅壓力嘅情況啦。咁另外啦，我哋所講頭先嗰度用啲熱嘅方法或者御寒啊、御風嘅方法㗎嘛，係咪？咁而艾灸咧就正係一種好嘅嘅工具嚟嘅。咁其實艾係啲乜嘢嚟嘅咧？就係一種嘅草藥啦。咁而艾咧本身有一個特性嘅，就係一個咧係溫經通絡啦，同埋咧本身係嗰個燒嘅時候咧有一個物理性嘅熱度㗎嘛，係咪？咁就減少咗咧喺呢一個喺私塾嘅位置嘅地方咧嗰個嘅寒嘅干預嘅。咁所以咧透過呢一個嘅溫度啦，加上個藥性嚟講咧，就可以加強到呢一個例如腰好啦，或者腿後面嘅一啲繃緊嘅情況啦，加強呢一個嘅血氣嘅循環。咁另外頭先講到啊嘛，御寒好重要。咁中醫嚟講咧，喺飲食當中咧，薑係一個好關鍵嘅材料啦。咁啊所講咧，薑有一個名俾佢嘅，佢叫咧溫中嘅第一要藥，即係暖脾胃係最好就係佢。咁另一樣嘢就咩？大家知道薑係辣嘅嘛，係咪？咁薑可以做一個散寒同埋呢個咧可以驅風嘅效果啊。咁所以咧好多時候都會建議有時咧真係有啲關節痛嘅朋友仔咧，不妨多飲薑茶嘅。除咗之外咧，我哋都建議用一啲咧鹽包，可能炒興咗啲鹽之後咧，做一啲嘅啲袋袋咧，去做啲熱敷嘅動作。咁點解要用鹽而唔係其他嘅工具咧？就因為咧，我哋所講鹽咧，大家知道鹹噶嘛，係咪？咁呢個鹽嘅鹹味咧，中醫嚟講有個叫鹹味，可以軟堅散結啊，可以減少咧，不論你喺呢一個肌肉上面又好啦，或者頭先所講啲唔同嘅地方組織上面嘅啲繃硬感。咁當你做呢個嘅熱敷嘅情況之下，第一，加強嗰個血嘅流動性。第二，透過鹽嘅鹹味咧，去減少呢個肌肉嘅繃硬度，所以咧係兩者相得益彰嘅。另外啦，即係針腳或者呢啲係泡浴嘅方式。咁點解咁講咧？嗰時候我哋所講咧，其實泡腳咧有一個嘅大家會誤解咗，係咪有啲可能話係舒服下就算咧咁樣？其實唔單止嘅。一般嚟講，其實最理想嘅浸嘅時間可能大約係2-3個字左右啦。咁而個水位咧，但係要到膝頭哥咁高嘅，就唔係單單就做浸個腳面。點解咁講咧？就因為咧，其實所講，當我哋下肢嘅肌肉得到放鬆嘅時候咧，其實同時間都舒緩到呢個腰嘅地方嘅壓力啦。第二就係咩咧？多數我講建議泡腳咧，就唔一定係好似途中加花嘅，嗰時候我都加鹽啦，或者可能加啲薑啊、艾嘅成分落去啦，咁令到咧身體嗰個嘅血氣嘅流動性又好，或者嗰個繃硬情況都好咧，都有得個舒緩嘅。咁但係需要注意翻嘅就係咧，千祈唔好太熱或者太耐。即係其實國內都試過啲嘅例子就係咩咧？因為可能啲老人家貪舒服啊，甚至可能超過30分鐘以上咧，出現咗一啲可能啲血栓回流嘅情況。咁呢個係一個危險嘅表現嚟嘅。咁所以咧，其實都要注意翻用啱嘅方式同埋加適當嘅一啲嘅佐料啦嚇，係會令到呢個效果咧得到一個嘅改善嘅。咁啲預防調術嘅啲心得啦，包括就係話咧，記得要保持一個樂觀心態啦，雖然痛都好啦嚇，佢至少要配合治療，積極嘅去面對。
第二啦，盡量唔好過勞，亦都唔好揀強力嘅去搬運啦，順應翻呢一個四時養生嘅特性啦嚇。頭先我都講過就係話，原來我哋咧喺唔同嘅時間出現嘅疼痛咧，可能係會有一啲嘅唔同嘅影響，尤其是講嗰啲風寒濕嘅關係啊嘛，係咪？按照翻嗰個四時養生嘅特點去做翻一啲嘅保護，好似而家春天啊，做多啲可能啲驅濕啊、驅風嘅效果；啊到冬天嘅時候就做啲御寒啊，做多啲可能話保溫啊、保暖嘅情況啦。飲食有節，我其實頭先講過就係話咧，其實對於一啲咧可能年長嘅朋友仔又好，或者係啲比較血氣比較差嘅朋友仔都好啦，佢影響咗呢一個血氣供應㗎。當呢一個血氣供應情況之下咧，中醫所講就叫做正氣咧，就唔係得到一個健全嘅狀況。因為所講就話正氣存內，邪不可干，邪之所就，其必退。即係話，當你身體係夠 strong 夠強嘅話咧，其實外來嗰啲病者咧干擾唔到你嘅。當你一有病嘅情況之下，代表住咧身體已經虛咗啦。咁所以咧飲食好關鍵。咁講多少少咧，就講到咧有啲嘢可能話，咦，我痛嘅時候有啲咩係唔建議食㗎，或者係食完之後有影響嘅咧咁樣。大家記住咧，就係一啲可能比較偏於立糯啦、難消化嘅食物，包括啲咩咧？就可能嗰啲糯米啦、芋頭啦、酸辣啦、筍啦、果啦、菇啦，呢啲比較偏於咧係容易發物啦，同埋比較偏於咧容易令到嗰個嘅疼痛咧加劇嘅，所以特別注意翻啦嚇。咁啊，最後啦，都要堅持翻個運動嘅。即係雖然頭先講到就係話，唔好強力，唔好太過操勞，但係咧，我哋所講一啲嘅功能鍛鍊啦，之前大家都知道嘗試去做一啲物理治療都好啦，亦都做翻一啲嘅叫做伸展又好，或者做一啲嘅唔同嘅配合都好啦。目的都係咩咧？就係話做翻一個啱嘅動作，改善翻你嗰個不良嘅姿勢，同埋咧，等你個肌肉咧有一定嘅 muscle memory 咧，去做一個叫做糾正嘅情況。因為如果我哋咧淨純粹就係透過醫生好、醫師好、物理治療師做一啲嘅治療，而你自己唔改善嘅話咧，好容易就翻發㗎啦。咁最後啦，咁之後我自己都有啲唔同嘅網上平台啦，包括呢個嘅Facebook、YouTube、IG 等等啦，大家可以 follow 翻啦。另外自己網站喺 younginsight.com。咁講一次啦，爭取喺油麻地嘅地盤行，咁26A 室嘅，咁就中意。至於節目預告先，咁我哋咧嚟緊下個月啦，就會自己講翻一個關於咧係一個點樣透過中醫食療去疏通血管啦，透過減少呢一個咧血管當中嘅垃圾嘅。所以大家對於一啲例如話，我啲食咩係會健康啲，或者中醫嚟講有啲咩嘅食療可以改善到呢個嘅鹹濕嘅體質同埋血瘀嘅情況嘅咧，記得去 follow 翻，我哋下次咧可以再分享翻相關嘅內容啦。咁大家記得咯，要scan 翻呢個 QR code 啦，入翻我哋嘅講座群組，咁收到一啲咧唔同嘅資訊，包括可能就係話今次講座嘅一啲嘅短片啦，一啲嘅PowerPoint 啦，同埋咧下一次講座嘅一啲嘅資訊嘅。好，咁而家就係啲提問時間啦，先要剩翻 Doctor Lam 出嚟先啦，咁樣。係好，咁嗱，其實咧，大家如果假設有啲咩問題關係到今次嘅題目，呢個係左繩痛又好啦，或者關節嘅情況都不妨咧喺個聯繫當中咧去打翻出嚟嘅。咁喺大家打字期間啦，其實都想問下 Doctor Lam，咁你對於其實喺你行醫咁耐嘅時間嚟講，有冇啲乜嘢，例如話即係嗰個嘅食物又好，或者可能有冇一啲嘅你見到嘅情況，可能患者做完之後會令到呢件事係惡化咗嘅？我諗就嗱，可能食物可能西醫就相對地即係少講啦。係咁但係如果你有啲咩惡化咧，就係我諗有啲病人佢太心急，咁佢太早嗱。其實你頭先講嘅嘢好啱咧，就係長遠嚟講咧，我哋係建議病人做運動。咁因為做運動咧，其實尤其是我哋講緊啲核心肌群啊，咁其實因為我哋如果腰骨咧，即係佢個核心肌群好咧，佢第一佢嗰個肌肉疼痛會即係早啲復原啦。另外就係佢如果第一即係唔好彩又再整親，咁其實個核心肌群咧可以幫佢卸到好多嘅力，咁佢幫佢承擔翻即係好多受損或者個震盪咧，就減少咗佢直接即係所有力就去晒腰椎間盤嗰度。咁但係有一啲人，譬如尤其是佢本身好 active 啊，即係佢本身好勤力做運動。甚至乎有啲咧就係可能做一啲比較即係容易啲扭親腰骨嘅運動，譬如瑜伽嗰啲咧。咁其實可能有啲病人真係太早翻去啦。咁其實嗱，我就即係我自己本身我唔覺得瑜伽係有咩問題嘅。不過好多時就係嗰啲病人咧，佢個姿勢可能唔啱，或者佢冇適當放鬆咧去做呢樣，咁導致到咧佢嗰個情況係加翻劇。係。另外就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講食咧，就係我諗就係話有啲人真係冇控制體重。OK。係，因為我諗個體重係絕對係會即係對嗰個腰椎間盤或者個腰骨痛係好大影響。因為呢個無論係文獻上或者我哋即係我自己臨床上，其實都見好多啲情況。因為問翻即係其實好多咧，即係睇翻腰椎間盤，即係都係有過重嘅問題。係。咁過重我諗有好多連帶性影響啦。第一就係佢身體負荷重啦。第二通常過重嘅病人佢都唔係好勤力做。
咁冇錯，你其實你諗翻，你兩件事咪再差啲咯，因為本冇錯，身你背脊肌肉差啦，係咁你又過重啦，你又唔願喐啦，咁其實你成個腹腔咧都係落，係啊，咁所以就呢啲都可能要即係留意翻咯，因為其實都唔係話，其實我又覺得坐骨神經痛，我頭先有講，就係如果你本身大部分都係即係保守治療嘅，咁即係其實某程度上好多時咧個病人自己嗰個配合，無論佢去做物理治療啦，佢睇中醫啦，甚至乎佢針灸咧，其實即係甚至乎我哋講嗱，佢去唔去減磅啦，甚至乎佢做嗰個復康啦，即係佢呢樣嘢。另外就係一定要好減少翻佢啲高危即係嘅因素咯。係即係頭先你都有係講啲坐姿唔啱啦、企姿唔啱啦，甚至乎翹腳啦咁啊，咁呢啲咧都係會容易啲令到佢有翻發或者個症狀咧一路持久個問題。係係係係。咁我哋先都講到就係話，其實點解會咁強調先講嗰啲咩筍啊，或者啲我嗰啲嘢咧？最主要個睇法就係同凍風啦，或者同呢個痰濕生成有關係嘅。即係佢所講嘅就係話，比如痰濕咧，其實個概念唔係單單攣嘅痰，因為中醫個嚟講咧，其實痰嘅概念係闊啲嘅，即係俗稱所謂濕氣啊、攰啊、冤嗰啲感覺咧，其實都算係痰嘅一部分。咁所以深烤所以我都明㗎，即係西醫的確少講戒口呢樣嘢，但係的確有啲時候我臨床見到就係話。食完即係同啲白話知道，我真係痛到咗喎，咁嘅情況咯，咁樣。OK，明白。因為朋友仔講到就話，長期戴腰風會令到肌肉唔健康嘅咧。其實你係啱嘅。但係咧腰風咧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啱啱如果整親腰骨，我哋會俾病人嘅。咁原因咧就係佢啱啱整親嘅時候，尤其是佢將佢擠出嚟啦。咁佢嗰陣時佢疼痛有兩個原因，一個就係佢腰椎間盤壓住咗神經。咁另外咧就係因為佢肌肉，佢背脊嘅肌肉咧，佢覺得痛啊，佢背脊嘅肌肉佢繃緊咗。咁所以咧佢越繃緊就越痛，越痛就再越繃緊。咁即係如果你喺好早期嘅時候，你揀拉扯佢咧，其實佢會令到個疼痛增加。咁某程度上，你戴個腰風就第一，我哋減少個病人咧，佢做一啲高危動作，尤其是喺腰骨弧度嗰個屈曲啦。咁另外咧就係同佢腰骨卸一卸力啦。咁等佢啲力咧就唔使食晒落去嗰個腰骨啲肌肉度。咁所以咧令佢咁，但係同時戴即係腰風呢樣嘢咧，其實都係戴得嚟咧。我哋係慢慢做翻個復康啦，無論物理治療啊、針灸啊、保守性治療之後咧。咁其實某程度上可能即係幾個禮拜，我哋都建議病人慢慢自己除翻個腰風。係，因為戴太耐，的確佢啲肌肉咧，佢冇乜點樣受翻力，或者佢冇訓練過咧。咁其實佢都係會有即係長遠嚟講，佢會有唔夠力或者萎縮嘅情況。咁所以即係個腰風本身就係一啲即係好早期急性減少個腰骨再受傷或者個疼痛嗰個治療嗰個方針嚟嘅。咁但係長遠我哋都唔建議個病人即係戴腰風。咁當然啦，你做某一啲即係好特定高危嘅動作，例如典型你見到就係有啲舉重或者做 gym 嗰啲咧。咁個腰風某程度上就係防止佢用咗彎腰嗰個力咧嚟去借力嘅。咁呢啲情況咧就可能就會使用啦。Otherwise 其實就大部分我哋都唔建議你長期要戴住一個腰風。係，我哋其實都睇法都係相近，同埋點解嗰時候我老師都同我講嘅就係話，即係盡量可能即係知道係即係要用力啊，或者做嗰個動作係俾啲佢痛嘅時候咧，即係準備定預備先咯，即係預防性質為主，多過係即係話長期帶住，因為如果唔係個腰肌嘅力度會比較弱咗好多，係啦，冇錯。順帶一提咧，就係話關於到頭先見到你講話有啲朋友仔可能個腰椎滑脫又好啦，佢就椎體唔穩定，甚至係雙釘㗎嘛，係咪？咁其實會令到佢，例如話嗰組鄰近嘅組織都會變削弱咗個能力，佢自己變咗就成日都依賴住個粒釘。嗱，又應該咁樣講啦。如果你即係個理論咧，就係話當我哋腰骨有五節啦。如果佢真係唔好彩，佢可能我哋做一啲叫融合啦，即係落鋼釘，即係個釘啊或者打嗰啲螺絲，將兩節融合咗咧。咁即係話咧，五個人做嘅嘢咧，佢而家融合咗變翻一個嘛。咁即係話咧，融合咗佢上下咧，其實佢係做多咗嘅。係，咁我哋有啲叫 adjacent level disease 咧，就係好典型，就係話佢融合咗嘅上同下嗰節咧，佢長遠某程度上係會增加咗佢退化或者有問題嗰個機會。咁所以理論上咧，其實你都係啱嘅。咁但係即係所以其實我哋都唔會話好輕易咁同病人講啊，你需要做融合啦。咁所以要睇翻個實際情況。但係如果個病人個腰椎間盤突出或者佢即係個腰椎管度狹窄嘅情況，係已經係因為某程度上係佢個上下嗰兩節唔穩定咧，咁其實即係講得白啲，焗住要做啦。係，咁做咗嘅時候咧，咁其實某程度上咧，我哋都要提翻個病人，你要做翻適當嘅復康，練翻好你嗰啲背脊肌肉嘅力，都係翻我噶啦，就唔好等你所有嘅力咧都承受晒喺你個嗰五節嘅腰椎間，即係五隻啦，係啦。咁至於你話個金屬會唔會點？其實個金屬某程度上咧，我哋做手術中間咧，除咗落嗰啲金屬啊，嗰啲螺絲、嗰啲鋼條之外，其實長遠嚟講，我哋中間咧係會擺一個載體咧，
擺咗你個，其實某程度上我哋攞走咗你攔住啫喱。係。咁個虛位係點咧？我哋要擺翻個載體入去咧，係令到佢融合嘅，即係長遠佢啲骨會生翻石嘅。咁所以長遠嚟講咧，佢嗰個金屬咧其實係唔食力㗎啦。因為長遠我哋 aim 咧，你嗰兩隻係自己用自己嘅骨頭咧，佢自己融合咗嘅。咁如果唔融合咧，其實某程度上啲金屬係會疲勞住。冇錯，係啦，係啦，冇錯，冇錯。咁但係順帶一提都知道，其實 Doctor Lam 咪做好多啲運動創傷嘅情況啦。咁有時啲朋友仔即係話，我真係好中意做運動，我中意做啲逼住要做啦，見面去打啲封閉針，幫助舒緩痛痛咧。其實我哋從來都覺得即係無論你即係個問題做咩治療，亦應該咁樣講，你做咩運動你都係會整親嘅，你係有機會整親嘅。嗱，個問題就係我哋係冇辦法去禁止或者完全防止嘅。我哋做到嘅就係話，我哋點樣減少你整親個機會。咁但係我哋某程度上，我係唔建議做以治療嘅方法咧去減少嘅。即係例如你係咪應該去？即係打減肥針，令到你自己唔會肥。即係例如你係一樣嘅，即係究竟我哋係咪應該用即係一啲飲食控制啊嗰啲嚟咧？咁因為嗱個問題就係話啦，你治療咗，你打咗針，你去做呢啲嘢，咁但係倒翻轉，其實你個疼痛某程度上咧，佢係你一個身體嘅防禦機制。同意。其實你個痛咧就係話俾你聽，你呢個動作對你嚟講係 overload，即係過勞啦，要停啦，你就要停啦。係。咁當然有陣時我哋有啲係急性受傷就第二件事啦，即係我哋係冇 expect 會咁嘅情況。咁但係如果你冇可能將你嘅痛感或者啲防禦機制完全 shut down 咗咧，咁就會好危險，即係等於你架車冇防撞即係冇急停剎車，即係冇 brake 一樣啦。咁呢樣嘢係啦，照揸。咁我哋係其實唔建議嘅，反而係你即係點樣防止或者減少咧，就係第一你要揀你個運動係適唔適合你啦，有冇足夠嘅防具啦，有冇做好熱身或者 cool down 啦。另外咧，你嘅體重適唔適合啦，或者你有冇適當咁去做呢項運動。即係因為個姿勢啦，或者你個時間啦，你要睇翻你嘅身體其實係可唔可以承受呢個長度或者呢個強度。咁其實運動科學即係現今其實都講緊好多，即係甚至乎係一啲叫 collateral training，即係譬如話假設我哋去打波，我哋唔係淨係練打波，我哋係要練道氣啦，練啲手腳肌肉嘅協調啦，或者好多時好多運動員咧，其實佢係要做另一啲運動咧，去令到佢專注嗰項運動咧，嗰個成效係更加高嘅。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哋反而做一啲比較預防性嘅嘢，去 improve 你嘅 performance，減少你嘅受傷。就 instead of 係做一啲治療咧，係令到你冇咗個防禦機制。係啦，係。OK。我同朋友仔問到就係話啦，如果本身有脊柱側彎嘅話，會容易更加容易導致呢個嘅疼痛嘅情況咧，或者腰椎出嘅情況。咁理論上係啱嘅，即係脊柱側彎啦。咁我諗因為你個腰骨如果左右都唔平衡咧，某程度上佢係長遠嚟講咧，佢會增加你退化啦，即係生骨刺啦，甚至乎壓住神經嗰個問題係會嘅。咁但係又倒翻轉，其實如果你講緊脊柱側彎咧，都有兩種啦。咁尤其是佢嗰啲女性嗰啲咧，就有一啲叫做 adolescent idiopathic，冇乜特別原因嘅，即係脊柱側彎。咁女性偏多。咁我個 believe 咧就係佢青春期嘅時候，佢左右生長唔平衡啦。咁導致到佢會即係有即係關向一邊。咁但係我哋個腰骨好得意，當我哋喺下邊彎咗一邊咧，我哋上邊咧身咧就會走翻去另一邊，就佢自己會調整翻，盡量令到你兩個膊頭去平翻。咁當然即係有一啲病人佢唔能夠完全即係可以靠自己啦。咁但係呢個即係問題就係講得白啲，佢發生咗都發生咗㗎啦。係。咁所以你亦都除非一啲好嚴重嘅彎曲，可能要喺西醫嗰度可能要以一啲brace 或者托。甚至乎係一啲手術去 correct 翻佢啦。係。咁阿達話是有啲大部分嘅病人，佢輕微嘅即係脊柱側彎，其實都唔需要或者要太過擔心嘅，因為其實應該話你去揾一個完全直嘅人咧，其實係好難嘅。大部分人都會有少少嘅。咁啊，反而倒翻轉就係翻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平時有做開運動，你嘅身體機能係好嘅，你肌肉係強壯嘅，其實好少病人就會話有好大嘅問題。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又唔需要即係過分擔心呢樣嘢咯。係啊，咁就住有啲 case 都會少少嘅疑問，就係關於佢就話最側彎嘅情況之下啦。之後你都分享過就話其實啲神經係啱啱個對住嗰個椎體當中去穿過㗎嘛，係咪？當你假設真係本身真係側彎咗，做一個叫做代償嘅情況之下，你夾硬扭翻直佢，其實會令到嗰個受嗰個嘅神經嘅受損或者受壓更加明顯咗勁咗嘅。咁啊，其實倒翻轉就係你問啦，如果我哋點解要做呢個手術？係啦。個問題就係，如果佢某程度上佢做呢個手術當日嘅原因係因為佢嗰節相對嘅神經受壓咧，
咁我哋做個手術係減壓嚟㗎，係即係呢個矯形係減壓嚟㗎。咁所以理論上你係會改善嘅。OK，係啦，咁所以大個即係個問題就係手術中間會唔會有受損啊？咁呢啲係當然啦，題外話啦。當然。咁但係即係其實大部分即係第一，真係純粹脊柱側彎去矯形做手術嘅 case 本身唔係太多嘅。係。咁但係當然佢冇過咗某一個角度嗰啲咧，好嚴重。我哋知道可能佢尤其是好後生，佢過咗某一個角度嗰啲咧，其實我哋知道佢 progress 嗰個機會係好高嘅時候咧。咁我哋會及早俾嗰個托減低佢 brace 啦，又或者甚至乎要手術處理啦。咁但係個手術嘅原理咧，就係我哋希望令到佢嗰個變形或者個彎曲咧減少咧。咁理論上下，咁佢應該壓住神經嘅機會係相對會低啲。係一個腦身術後嘅一個嘅大規模就係對頭先我講嘅就話中醫角度睇，應該就做一啲可能話用熱嘅方法 heat treat 會好少少嘅。在你而言，你覺得係 RICE 或者 police 嘅會理想啲，或者應該點會更加理想咧？其實嗱，即係如果你好認真問我喺保守治療上，即係你呢啲可能你會問物理治療師，或者可能你會叻過我啦。咁但係如果純粹啲病人問我啊，其實物理治療或者即係中醫有針灸啊，有衝擊波啊，有紅外線啊，有手法治療咧，喺我角度咧，即係如果嗰個治療師係佢一個正常牌。又或者即係佢正正常常做嗰啲嘢，其實我唔會特登叫個病人要做啲咩，因為我自己喺我嘅經驗啦，即係我呢個我講嘅呢樣嘢咧，就唔係 based on一啲即係 evidence，即係證據，係純粹我就會覺得第一就係每一個病人咧，可能對某一個治療咧，佢嗰個反應都有少少唔同。又做翻轉啦，有啲人頂唔順衝擊波。係，因為衝擊波係都幾痛嘅，都唔少㗎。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好多時都要同個病人講啦。我覺得就係我提供有好多 option 俾你，或者你同個治療師傾，你覺得邊個 option 係即係啱你，咁你就有陣時都真係要試咗先知咯。不過反而就提一提就係、即係純粹講就係有一啲可能比較好勁嘅拍骨咧，就即係可能要小心啲。因為偶然我哋都會見到啲 case 係。佢去拍骨，即係甚至乎會有整傷嘅情況。咁可能嗰啲就要揾翻，即係佢都會提翻，就係話你要揾一啲即係可靠啦、信譽良好啦、即係有牌嘅治療師咧。即係如果你考慮呢個係你嘅治療方案嘅時候咧，咁大家可能就要留意啊。明白，係。即係的確呢個點有時都會同唔同嘅即係 Allied Health 嘅討論嘅時候就講喺度就係究竟熱多定凍多咧咁樣。即係我哋角度嚟講，嗰個時候都要考慮就係話會即係我甚至我記得我師兄啊，好多老師都話。熱就 O K 㗎啦，因為可能對於就係話可能啲唔同嘅病理產物啊，或者可能啲乳酸又好，或者淤血都好啦，嗌走佢會好過用啲凍嘅方法，可能啲黏連嘅情況啊，或者可能啲唔同嘅啲嘅個 recovery 要慢咗，係所以我哋有好多時候普遍都會講用熱嘅方法較高。咁即係，但係如果係純粹西醫角度熱敷凍敷咧，其實某程度上我哋即係唔係淨係腰骨啦，或者啲創傷性啦，如果係急性整親。其實凍敷個 theory 就係希望佢啱啱整親嘅時候唔好消腫啦，即係等佢亦都即係佢啱啱好興嘅時候，即係等佢冇咁痛啦，我睇咁。咁但係甚至乎即係我哋成日講以前嘅即係叫 ice 啊，即係係啦 rest 啊 ice 啊嗰啲。咁其實甚至乎呢一兩年咧都有人 challenge 過呢個 theory 究竟係完全正唔正確嘅。咁但係我哋而家暫時一般嘅 belief 就係好初期喎，可能頭2日至3日48個鐘啦，咁咪施凍先啦，即係減少佢腫啦。即係減少佢即係疼痛啊嗰個即係痛感啦。咁之後用個暖敷咧，就某程度上就 improve 個 circulation，即係血液循環。咁某程度上係增加佢嗰個即係復康成個復康嗰個作用。咁可能喺呢一方面其實同即係中醫其實都即係好類似嘅。相似。咁我見咧咁都差唔多時間，你都好多謝咧，多謝你話好詳細去解釋咧成個左神經痛上邊嘅一啲嘅資訊啦。咁大家記住啦，如果有啲乜嘢咧，假設你真係想揾翻 Doctor Lam 嘅一啲嘅資訊咧，記得可以 PM 我啦，做一啲嘅唔同嘅諮詢或者一啲嘅卡片上面嘅啲資料咧，咁啊翻我嘅。咁我哋期望咧下一次嘅時間咧再見大家啦，我哋下次再見。OK，拜拜，多謝大家。